OK， 喺個 episode 裏面咧，我就想介紹下我5隻狗仔。咁你見到喺畫面上面咧，右手邊咧就係媽咪同阿大仔啦，左手邊喺個車度前邊嘅左邊咧就係爸爸啦，跟住就約瑟 Yoshi 啦，後邊嗰隻咧就係細佬敦啦。咁呢一集嘅主角咧就係 Yoshi。Yoshi 細個嘅時候咧，翻到嚟咧就係2個月大嘅啫。咁嗰陣時咧，我就一個唔小心咧，佢就因為喐得好緊要，我單手揸住佢，點知佢啵聲就跌咗落地下。咁佢就停咗2秒，咁我就好驚啦。咁我心諗死咯，咁會唔會就咁玩完？咁我就即刻打電話俾個 vet 啦，咁我就問佢話咁嘅情況喎，佢觀察佢48小時啦，如果佢冇嘔啊冇成 OK 嘅，冇趌下或者諸如此類，咁就 OK 噶啦，應該冇乜問題。咁如果唔係就快啲帶佢嚟睇醫生啦。咁如是者就 OK 啦，冇乜問題嘅，其實都咁你都見到啦，就係其實 Yoshi 咧就好可愛嘅，即係佢會走去錫下一啊嗰啲，即係咁嘅好 sweet 嘅 moment， 同埋你會見到點解佢喺度門度2個咁樣分開嚟坐，原因就係因為我罰緊阿爸爸。咁咧阿 Yoyo 咧，我哋叫做 Yoyo， 阿 Yoyo 咧就走埋好有義氣咁陪阿爸爸一齊坐，即係其實嗰陣時唔係爸爸嚟嘅，嗰隻係哥哥，咁陪阿哥哥一齊受罰。咁所以其實佢你睇得到一隻狗仔嘅性格好特別嘅，好 loving 嘅。OK， 咁如是者咧，咁帶佢哋去沖涼啦，即係好多狗主都會咁做。每一次咧，因為阿 Yoyo 咧都喐得好緊要，咁我就通常我就一次過剪短佢啦。咁嗰個美容師佢真係好鬼聽話，佢真係同佢剪到好短。但係咧，我留意到每一次佢翻嚟嘅時候咧，其實個身都紅嘅，背脊又紅啦，心口又紅啦。咁我咁紅嘅？係咁噶，你剃毛剃得勁啊，都會紅啦。咁又幾啱喎。咁我從來冇諗過一樣嘢咧，就係話其實如果剃得太貼咧，係會傷咗個毛囊。直至到係近呢幾年嘅時候，我再追溯翻點解阿 Yoyo 要經歷一啲皮膚問題咧，同埋咩原因佢會有咁嚴重嘅皮膚病。咁我就諗下，會唔會屋企用嘅抹地有問題咧？會唔會屋企環境問題咧？其實唯一一個可能性咧，就係話我見到 Yoyo 有陣時走去咧咬一啲金屬嘅嘢，咁我就呢個其一啦。其二咧，我又諗緊就係話嗰陣時個工人姐姐湊佢，咁嗰個工人姐姐咧就因為後來我喺台灣買多隻Poodle 翻嚟咧。佢就湊嗰陣時嗰個叫妹妹啦，即係後來嘅變咗媽媽啦。佢就成日都係湊妹妹，咁就冷落咗 Yoyo。咁 Yoyo 咧就覺得自己好似你都唔理我，冇人理我，咁佢就會做好多奇怪嘅嘢去引人注意，即係有時咬啲鐵啊，或者拗痕啊嗰啲咁樣。咁耐咗之後，我就發現。點解阿 Yoshi 個胳肋底有啲黑色嘅點點？咁我就帶佢睇醫生啦。醫生就話：啲癬嚟嘅，咁俾啲藥俾佢食。咁食咗一段時間咧就冇咗。不過咧後來咧又出翻嚟喎。咁點知咧有一日咧，我就見佢喺度拗痕。咁我就喺度諗唔知係咪唔記得同佢滴 Frontline？ 係啦，即係一啲。嗰啲除濕嗰啲藥水啦，咁好多人都會用噶啦。咁我就走去滴，誰不知一樣嘢咧，就話其實 Frontline 係冇問題。我唔覺得 Frontline 係個導火線，只不過可能係撞到，即係正常一般我其他啲狗仔用 Frontline 係冇事嘅。不過我哋而家都唔用啦，而家基本上就盡量避免用啲 chemicals，咁或者 drugs 嘅東西。我一落 Frontline 之後咧，佢個身咧就起晒紅色。咁當然我就即刻諗住抹啦，其實邊度抹到啊？因為你已經去咗個身體裏邊。咁於是者咧就好紅啦。背脊又好紅啦，好痕啦，好興啦，你摸到佢成身都。
咁我哋就攞啲凍毛巾同佢敷啦。咁我就喺度諗，究竟我應該睇西醫定睇中醫咧？咁可能你個個都會話，梗係睇西醫啊。咁但係因為我有個經驗咧，就係我有一兩個朋友啲狗仔咧，睇完西醫之後食咗好多類固醇咧，其實終於都係移民咗去彩虹橋。咁我唔想睇住一隻狗仔喺我眼前就咁慢慢即係逐漸瓜咗，即係我唔想見到呢一幕。咁個身體不停喺度，佢邊一個拗損咗，出水啦。咁我就諗下我有一次喺個網台度睇到個節目，咁識到一個中醫師，咁我就去揾呢個中醫師啊。我就話有啲咁嘅情形，咁佢就話俾我聽，就係阿劉醫師。咁我就佢就話俾我知，佢話嗱，你可以咁樣做，用啲人參浸洗粉同佢浸啦。咁我心諗已經有夠熱咯，仲咁熱，咁咪仲痕。咁跟住咁阿朱小姐亦都話俾我聽好多唔同嘅，即係有幾個唔同嘅步驟你要做嘅，定期去做啦。咁我就問呢啲情況通常要幾耐好啊？咁講。咁佢話好難講嘅一樣嘢，睇下個情況嚴唔嚴重，可能年幾兩年啦，或者再耐啲都唔定噶。咁我諗年幾兩年唔係一兩個月嘅咩？即我諗住一兩個月已經好長噶啦，唔係錯嘅。原來皮膚病嘅玩法咧係講緊年份計嘅。咁我就心裏邊把心一劃，OK 好，我就豪俾你。既然你係我隻狗，我就豪俾你，你幾多歲我就陪你玩到底。因為我覺得佢好被動嘅，你如果唔係有個心去希望佢好過一啲嘅話，我諗啊真係即係咩叫照顧佢一世，就係咁嘅原因。同埋一隻狗仔個壽命係得個10幾年。有陣時好彩嘅可能20年，但如果20年裏邊就咁一大嘅時間都係病嘅，咁其實大家都好痛苦。But anyway，咁當然如是者你會喺後邊嘅一啲，應該呢條片應該未出到字。咁後邊有一條片咧，就係講我點樣同佢洗身，即係每一日同佢洗3次身，換3次衫，因為佢個身好臭。咁因為皮膚發炎啊嘛，你冇辦法啦，戒口啦。咁我又會講到一啲戒口嘅嘢啦，同埋咧佢係長期戴頭罩，即係戴住個喇叭啦吓，咁係24/7咁戴。咁就幸好條頸冇事咯。咁如果唔係咧，都幾弊。試過有一次係條頸有少少事，咁我哋就攝咗一啲紙 tissue paper 喺嗰個 speaker 嗰個框嗰個位，咁等佢可以索咗佢啲水啊，嗰啲發炎嗰啲水啊。咁我會再詳細去講下究竟成個步驟咧係點樣，大概點樣做咧？因為每一個人每一個 case 每一隻狗都唔一樣，咁呢一個係作一個參考咯。咁同埋其實皮膚病嘅醫法，我始終都係 suggest 用中藥去醫。可能有啲人唔同意嘅話，有排啦。咁其實你想好快醫好，跟住佢死咗。醫好應該唔會死嘅，咁但係可能佢裏邊心肝脾肺腎，我唔知會唔會食得太多西藥會唔好。我會覺得動物始終係食草本嘢會啱佢哋多啲咯，即係呢個係我個人見解。OK，咁唔代表其他人，有啲人未必會去相信呢樣嘢，甚至唔會考慮中藥添。咁但係我比較。即係當你好 desperate 嘅時候，你就會 open 咗好多機會，只係希望佢快啲好或者舒服一啲。咁好，如果你中意嘅話，繼續聽落去啊。Thank you。